咁第二樣嘢改嘅咧，就係換咗個細拎啊！呢個好奇怪啊！識玩啊！識玩啊！真係識玩啊！點解好似磨得咁耐咁嘅感覺啊？呢一種咧就係叫做pull type 嘅拉動式嘅 clutch 嘅拎子。Subaru 咧最大嘅缺點係咩咧？就係太容易開得快。即係個刺激感係要去到有翻咁上下高速度嘅時候咧，係啊，你先出嚟啊！嗱，我揸完就精神爽一爽啦，成個人嘅笑容出翻晒嚟。你有冇先？呢架啫，我覺得如果唔使我入油嘅話咧，完美嘅。哇，老 Sir， 呢個唔係黑布加貼紙嚟喎，堅嘢嚟喎。S206 紐布靈 Challenge 版本，你有冇去過紐布靈啊？我未去過，不過我個仔咧就跑親都幾入圈嘅喺屋企。厲害！我就10幾年前都會咁樣做嘅。咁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，究竟仲記唔記得有乜嘢車係叫做紐布靈版本嘅咧？數量都多多地嘅。好多。係啊。咁如果答對晒咧，係冇獎嘅，但係就可以睇我哋接住落嚟試呢部車嘅片啊！上車，好。喂，呢架車好奇怪喎！你感覺到速度咧，但係感覺唔到我哋心目中嗰啲掃把佬嗰啲平平白爛啊，挫到嗌救命嗰啲感覺嘅喎。定係我哋已經俾某一部車縱壞咗啊？因為之前我哋試過一架咩 Type C Spec 乜嘢 RAR， 等到嗌救命嗰啲。係啦，即係嗰架好行噶嘛。其實呢架11年出嘅 S206已經係進入咗一個要環保啦。慳油又要講啦，即係已經唔同晒啦。雖然大家都係 EJ20嘅機器，但係個特性好似完全唔一樣咁喎。頭先我哋一路都仲係開住個S mode 就咁樣揸，就唔係 S 井啊，即係唔係最勁個 mode。我哋仲喺度懷疑，咦，架車係咪有啲問題？你好似唔係好快啫喎，感覺力量唔係好強啫喎。但係你後尾轉翻之後，你話唔係喎 ，OK 嘅喎，速度係快嘅，但係佢成架車，你都知速度感覺好多嘢營造出嚟嘅，係，包括你跳動啊、聲音啊，咁樣，佢所有嘢嘅配套加埋咧，係將嗰啲最粗獷嗰部分咧隱藏得好好，推背就係感覺，同埋睇個咪錶咧，知個車係好快嘅，係，其餘嘅嘢咧，你覺得架車咧？係令到你好似好舒服嘅感覺。其實 S 系列咧就真係唔同 RAR 啊、RA 嗰啲咁嘅玩法嘅。我啲真係紙咁薄嘅門啊，平平白白，就好似你所講，速度有時候係一個感官嚟噶嘛。佢把聲加埋就已經令你覺得快，好多車係。咁呢架係冚到好斯文咁喎，但係真係望下咪錶，咦，佢又唔係真係慢嘅，但係個感覺就係，咦，好似唔係好爆喎。同埋我覺得要視乎個車主本身。係。有啲車主咧係唔係都改？就算買個 WRX 翻嚟就大改，買個 STI 都係改嘅。係。咁所以咧就面目全非。但係呢一架咧，好多謝呢位車主朋友啦，佢真係好尊重工程師嘅原創 SDI 係咁嘅樣，就係咁嘅樣。頭先我打開車頭冚咧，驚奇地發現啦，水喉、水箱都冇喐過嘅。係。喂，掃把佬邊個唔搞呢兩塊嘢㗎？係。佢就係唔搞。但係佢搞兩樣嘢喎，其中一樣會令到你好辛苦嘅，就係呢兩張凳啊。咁佢又換咗呢兩張凳，就再包啲，即係可能 fit 啲佢嘅身形。我哋呢位車主朋友都幾 fit 㗎，而家坐落去就夾住個籮柚，夾到好實啊嘛！車主朋友就講咧，就話佢磅過啦，呢兩張凳咧加埋咧，令架車可以輕咗20公斤。咁第二樣嘢改嘅咧，就係換咗個細拎啊！呢個好奇怪啊！識玩啊！識玩啊！真係識玩啊！真係原本係19寸拎嚟嘅，佢換咗18寸，但係都係 STI 原裝拎嚟嘅，係啱裝，完全冇問題嗰啲嚟嘅。個拎細咗。咁咪輕咗啦嘛，係啊，咁輕咗，無論你旋轉慣性係輕咗，上落架分位係輕咗，成架車無論你係加速轉彎啊、操控咧，都係更上一層樓啦。俾個數字大家，亦都係車主朋友自己磅嘅，原裝19寸同呢個18寸咧，每一隻輕咗2點幾公斤。咦，加埋呢個輕量版嚟嘅，大佬輕咗30公斤嘢喎，拉你嗰啲輕量版都係差唔多，好老實。呢副計咧真係莫名其妙地長壽嘅。
呢副 EJ 嘅系列嘅計，即係喺掃把佬裏邊已經有30年㗎啦。其實都係叫 EJ20啦，後邊有啲 hyphen 咧就代表好多嘢嘅。係啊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個缸體本身咧都有幾種啊。即係譬如你話早期嗰啲可以改到700匹、800匹嗰啲咧，通常都係 close stack 嘅。去到後來咧，你見到大部分嘅量產 WRX 咧都係用 open stack 嘅最。哦，即係你指唔係 STI 嗰啲？係啦，而 STI 咧就介乎中間啦，佢係用semi close stack 或者叫 semi open stack。咁咧就係嗰個絲筒咧。側邊有幾點頂住嘅，係，但係咧亦都留一個好大嘅水槽，方便佢冷卻啦。但係咧佢個絲筒嘅剛性亦都可以得以保留。咁啊，中間落物，除咗個缸體之外咧，喂，呢個 engine 嘅變化實在好大啦。譬如好似呢一架咁樣啦 S206，咁佢有鍛造嘅 piston 啦，嗰支曲軸咧個表面又係做咗啲硬化一啲唔同嘅塗層啊，每一件零件。你願意抌本落去咧，精雕細琢咧，都可以有唔同嘅玩法嘅。咁所以你話雖然都係 EJ20，其實咧又可以由好平民去到好專業嘅都得嘅。係嗱，大家不如又聽下呢部車嘅簡單嘅介紹啦。S206喺2011年11月發表，全球限量300部。呢部車係機械上嘅改動，例如引擎裏面嘅活塞連桿、曲軸都經過手工平衡，換埋專屬嘅滾珠軸承雙渦流 turbo 同埋專用嘅 ECU， 馬力推到去320匹。但更重要嘅係呢啲改動有利於引擎嘅運轉表現。底盤方面，全車換晒 Bilstein 避震同埋 STI 彈弓，剎車就係前6後4活塞嘅 Brembo 銀色卡鉗，仲有19寸 BBS 鍛造鈴。頭先講嘅限量版300部之中，最罕有嘅就係我哋今次試嘅 MBR Challenge Package 版本，只有100部。呢個版本係慶祝 Subaru 喺2011年首度奪得紐布寧24小時耐力賽 SP3T 組別嘅冠軍。部冠軍車總共跑咗142個圈，總里程係3603公里。同組對手有啲咩車呢？例如 Audi TT、Opel Astra。同普通版 S206 唔同之處係 MBR 配備咗碳纖車頂同埋碳纖大尾翼，仲可以有角度調校。據聞呢100部嘅 MBR 版2日內就俾人掃晒，絕對係掃把佬限量版汽車之中十分罕有嘅型號。但通常一波好似冇咩嘢喎。係啊，但係你去到2波咧就唔同喎。一波咧可能個 gear ratio 限制咗你咁慢啦，你一陣間就已經係個轉數頂咗頂，但係速度都未上到去。但係轉咗2波咧，嗱佢個扭力超勁啊，所以個2波個 gear ratio 咧對個 engine 構成唔到負荷，個 gear ratio 快咗啱啦，我就用高扭力推呢個快嘅 ratio， 於是乎喺2波個加速嘅感覺咧，仲強過1波，好奇怪啊！2、3波都係好好嘅嗰個加速力，嗱扭力夠晒勁。用到2、3波去行大帽山就好常嘅，行到去4000轉度咧，一路打上去咧，佢係好好力嘅2、3波。個 engine 反應咁好咧，當然係得力於一個神器啊，就係佢個 ball bearing 嘅 turbo。哦，係啊，呢個亦都係呢架車其中改動嘅地方。但係唔係唯獨呢架車先有嘅，因為好多 STI 嘅特別版都會有嘅。我覺得咧，佢轉唔同嘅 mode 嘅時候咧，其實個個性差別都好大嘅，即係除咗2、3波同1波之個差別之外，就咁用 S 咧，即係斯文到不得了喎！即係又唔係用 Eco Mode 咁誇張嘅，咁但係好似未瞓醒咁。用咗 S 井咧，哇，當堂飆一飆喎，成個感覺。同埋呢個 differential 我哋都講過好多次㗎啦，亦都提一提大家啦。總之你用晒加號咧，推到最頂，其實個儀表都話俾你聽係 lock 住咗嘅四驅，即係個差速係冇㗎咯，係咪？即係中差係鎖住咗。理論上前後軸都係相同嘅力嘅接近。係。用減到最盡咧，就多啲俾後轆，就唔係全部。所以如果行呢啲山路咧，可能係用多啲減係啱嘅。同埋有一樣嘢我見到，但係我哋冇為意。成日見到 STI 嗰條他巴咧，中間係有架黑色嘢，我以為裝飾嘅啫。佢前面嗰個就叫flexible 嘅他巴啦，係啦。後邊嗰個咧就叫做 flexible 嘅 draw stiffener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我哋好多時候改裝啦，咩頂巴啊、底巴啊，喺個硬嘅東西裝咗落車架度咧，咁啊令到個車架本來有嘅柔軟度咧，馬上強化咗。係啊係啊。咁呢個對於增強嘅車架嚟講咧，一個最簡單直接方法咧。但係咁樣硬咗之後咧，有個唔好處嘅，就係你太硬咧係會唔舒服嘅。
有啲高頻嘅震動啊，有啲好生硬嘅動作。STI 咧佢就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嘅，佢就係仍然係做一啲加強嘅嘢，譬如喺兩個塔頂之間有個橫撐杆，但係個中間咧係啲彈性嘅。另外咧就後邊咧都係一條拉巴，一邊就掹住個車架，另外一邊咧就掹住個副車架。係。咁咧問題就係嗰支嘢係硬邦邦咁樣拉住啦，即係好多底架都係咁做噶啦。係啊。而佢唔係嘅。佢係用一個有彈性嘅嘢拉住，而嗰彈性嘅嘢咧，佢預先設定一啲張力嘅。好似打工咁喎。男人就知道最明白㗎啦。你着條牛仔褲，買底半個碼，你帶條皮帶啊，個皮帶鬆嘅話咧，就等於冇用啦。條皮帶緊嘅成日箍住，啊，你話如果個褲有個橡筋頭咁樣拉住係幾好咧？嗱，其實個原理就差唔多啦。佢經常有一個 preset 咗個 tension 去拉住佢嘅，啊，就唔係死實咁。咁令到佢應該有個鬆動去 keep 翻嘅，但係呢個鬆動咧，去令到佢影響到你嗰個車嘅操控嘅時候咧，佢咧就會拉翻緊你咯。咁你個感覺就唔會話因為鬆動而令到嗰個操控差咗咁樣。我哋試過好多硬晒嘅車㗎啦，係行大帽山呢一段係有啲辛苦嘅。係啊，咁呢架就不如我坐呢度再感受下。喂，Emma，頭先你揸嘅時候咧，起步有冇覺得好似個吉力子怪怪地嘅？係啦，咬緊嘅時候咧，即係曳合緊嘅時候咧，好似點解好似磨得咁耐咁嘅感覺啊！呢一種咧就係叫做pull type 嘅拉動式嘅吉力子。哦，咁啊同我哋市面上90%以上嘅 push type 係啱相反嘅。踩吉力子嘅時候咧，平面 bearing 咧唔係壓落去總成彈簧嗰度，係拉佢出嚟嘅。啊，呢個比較少見喎，真係。係少見嘅，真係少見喎。佢好處就係 engine 馬力大嘅時候咧，咁你需要用個勁啲嘅彈簧先夾得上吉力子嘛，如果唔係一踩就線嘛。如果你嗰個彈簧係好行嘅話，你踩需要個腳力咪大啲咯，踩上咪辛苦咯。係啊，我哋傳統嘅叫總成啦嚇，嗰個 diaphragm spring 咧。其實嗰個臼喺中間嗰度嘅，你踩落去咧就經過臼傳咗個相反嘅力咧，去令到外邊嗰度扯起咗嗰個 pressure plate 嘅，嗰個壓力點。而呢一種pull type 嘅咧，佢個臼啊嗰個牽取咧喺個最外圍嗰度。於是乎咧，簡單嚟講，你就係用一個長啲嘅行程去拉喐個彈弓啊，槓桿原理嚟㗎嘛。係啊，行程長咗你咪輕咗咯。係啊，咁但係行程長咗輕之後，你放嘅時候個行程都長咗咯。係，所以如果你揸慣傳統嘅 push type 咧，你覺得呢種 push type 鬆嘅時候咧，咦點解拖泥帶水嘅，磨咁耐都仲未鬆晒嘅咁。咁你習慣咗係好好用嘅。因為好多時候你如果你好大馬力啊，或者你唔想轉波 half clutch 嘅時候咧，係好好控制嘅。咁你比賽嘅時候好有用㗎。但係頭先你稍為加速咧，同埋行上邊嗰段咧，我真係發覺呢架車有啲好奇怪嘅感覺，就係佢係硬嘅，但係佢好似個車體都會做少少嘅 damping 嘅效果，而唔係單純我懸掛硬晒，車架硬晒，咩都硬晒。可能就係頭先你所講嗰兩個 tower bar 嘅少少幫助，令到佢左右喐嘅時候咧，有少少咧好微嘅容許你少少喐動。喂，呢個第三代嘅 WRX 車殼嘅 STI 咧，你記唔記得？啱啱推出嘅時候咧，係5門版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咧5門版咧，其實 Subaru 佢嘅個諗法就係因為有咗 hatchback 5門咧，我個車尾短啲啊，係啊，比賽係着數啲啊，咁啊好多諗法嘅。但係結果出嚟咧，唔受討好啊。唔受討好啊。個原因係第一個樣係啲擁躉睇唔慣，第二咧就係你 hatchback 後邊咁大個窿咧，的確係令到你嗰個剛性係受影響。所以好奇怪啊！同一款裏邊行咗一半之後咧，由即刻轉翻4門，5門變咗做4門。係啊，係啊。佢由5門轉4門咧，真係唔係一個 style 咁簡單嘅。佢係真係綜合咗好多數據啦、經驗啦、客人嘅意見啦，喺車身剛性上高咧係落咗好多功夫。係，因為你私柱底下嗰度有個橫撐啦，成個車架硬淨翻啦。第二就係，喂，我既然為咗整硬個車而變翻做4門嘅話，
於是乎咧喺個車身強度方面咧落咗好多功夫落去。係咁啊整硬係人都識啦，係咪？佢之前嗰兩代啲人都整得好硬啦，佢又硬得嚟咧，又要有啲客喂我買翻去，我唔係改喎，我唔係賽車嘅喎，我只係中意玩，所以硬得嚟好操控之餘咧，嗱又要咁文明、咁斯文嘅揸上嚟係咁舒服嘅，所以呢個真係好考功夫嘅。係，其實 S 就同我啲 RAR 真係有天淵之別嘅。呢架我覺得係日日揸都得嘅。咁當然個力量啊，或者成個氣氛嗰個毒性係冇咁強嘅。咁但係頭先我真係快揸咗一段咧，喂真係揸一揸精神爽利，係咪？舒筋活絡嘅喎。STI 係呢方面永遠唔會令你失望。間中試下呢啲車咧，4驅加 turbo 加300幾匹，400牛頓米以上嘅扭力，我真係覺得個人突然間喺咁沉悶嘅生活裏邊，突然間點一個火花出嚟，係好玩嘅喎。Subaru 咧最大嘅缺點係咩咧？就係太容易開得快。即係個刺激感係要去到有翻咁上下高速度嘅時候咧，係啊，你先出嚟啊！即係如果有啲人中意打下衞生麻雀嗰啲咧，即係打細細地但係都好刺激嗰啲咧，Subaru就唔啱佢。係咯，食嚟食去都係雞糊，係嘛？100幾十咁樣啊！不過當你真係認真揸得快，好似呢架咧，係嘅，冇 RAR 嗰啲咁癲狂、咁純粹、咁 raw 嘅。咁但係呢種亦都有呢種嘅味道。4個車轆個 traction 真係好強啊！你乜都唔搞佢，有都係 auto 自己行，佢都會甩嘅個尾。但係你要一定嘅速度同一定嘅彎角咯，同埋你一定嘅油門深度先得。咁樣已經係打緊好大嘅麻雀㗎啦，已經。所以咧喺呢個電動車興起之前啊，Subaru 咧係一個好受歡迎嘅車種，就係新手，好容易開得快，係高手。有俾佢發揮嘅舞台啫。係啊，特別係有咗呢個 DCCD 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揾你自己適合嘅揸法嘅。當然啦，有啲人就話佢太易揸嘅，好似呢啲咁嘅彎，哇！你咁嘅速度都得嘅，但係你攞牌冇幾耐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小心揸車嘅大家要。但係確實咁樣嘅表現，你唔可以怪間車廠。係啊，佢能夠做到咁樣係一種成就嚟嘅，大佬 achievement 嚟㗎。只不過當你冇個敬畏嘅心，我哋成日都講敬畏嘅心㗎嘅時候，你就越揸越快。但係你忘記咗其實車惡過你啦，開始。咁你就出事㗎啦。但係平時好似你所講，衞生麻雀間中打大幾鋪，喂好過癮喎呢部嘢。即係你講快，我亦都老實講，呢架唔係真係快到。RAR 嗰啲砰砰聲，踩到3、4千轉影，好似個天已經冧咗落嚟嘅，飛彈炸落嚟咁樣嘅。咁但係呢架係真係斯文啲，動作係冇咁突兀，冇咁 demanding 啊對個駕駛者。咁你但係平時揸，我又見到山路我揸快少少，你又會感覺到嗰種 pressure 嘅。啊，所以係開心嘅。呢啲日日揸，設備又齊又舒服。我又諗氹到你呢一種嘅。成熟型男士係啊，即係我又諗翻起當年我買 IS 嗰種心態啦。係啊，即係 Sporty Sedan，只不過呢一架咧喺 sport 方面咧係更加滿足你高嘅要求啊。嗱，我揸完就精神爽一爽啦，成個人嘅笑容出翻晒嚟。你有冇先？呢架啫，我覺得即係如果唔使我入油嘅話咧，係完美嘅。掃把佬真係確實有佢嘅。即係吸引人嘅地方，就算我哋揸緊呢一部10幾年嘅車啦，原裝原來係咁樣嘅。S 系列嘅原意係喺呢架車係充分表現出嚟嘅。哇！你睇你行呢段路，流水行運啦，即係硬嘅車啦，但係我唔覺得唔舒服嘅喎。係啊，加上呢張凳其實都幾薄下㗎。感覺到嗰個路面個粗糙度，佢冇令到你非常之不適。呢種嘅舒適性真係好特別啊！當呢啲咁樣嘅凹凸拋動，再配合你個速度同埋扭軚嘅幅度嘅時候咧，出嚟幫你嘅並不是嗰啲閃晒燈嗰啲電子系統啊，係而你感覺軚盤啊個車身咧，感覺到嗰啲機械式嘅 LSD 做緊嘢。係啊，呢個亦都係掃把佬其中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喂，咁我哋今日試呢架 S206扭部零版，全世界限量只有100部，另外仲有200部就係普通版。就到此為止啦。係啊，我哋試得好多電車啊，咁所以間中爆下呢啲
快就真係唔夠啲6、7、8匹嘅電車快嘅，但係開心程度就真係6、7、8匹嘅程度嚟嘅。好啊，咁啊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 IG 啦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仲有多謝我哋會員啦，係啊，一路支持我哋。咁有興趣加入嘅記得撳個加入掣啦。我哋有活動㗎啦，有㗎啦。OK，多謝晒，拜拜。